嗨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 Bertha Wong 君君老師。今日嚟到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28講啦。28講講咩？大家係咪好期待呢？我知道咧，我呢個講堂咧，其實好多人都好中意睇。秘密地話俾我聽，喂，好好睇啊！君君老師好中意睇啊。其實我又講好多好特別嘅話題啦。應該係話，其實我都幾八妹仔嘅，因為平時會八好多嘢嘅，私底下我唔出聲嘅啫。所以你會見到我平時咧好似好靜啊，好斯文咁，但係其實我知好多嘢，我會睇好多嘢，因為我會去觀察好多嘢，留意好多嘢，記於心裏邊。咁我同大家今次講嘅雅言大講堂嘅呢一講咩咧？就係做任何事之前要有一個好好嘅計劃，詳細嘅安排。係啊，冇錯，所有嘢都係唔好突發性去做嘢。就你一定要詳細去安排，詳細去計劃，諗清楚 planning 好，每一個細節都要慢慢去 plan。曾經咧，我咧係我搞好多畫展嘅，因為我係教書畫嘅啦，教藝術嘅啦，我係教中國書畫藝術嘅。我教書法啦，同埋我會教水墨畫啦，彩墨畫啦，同埋嶺南畫同埋松彩畫嘅。我山水啦、花鳥人物啊、蟲魚啊，我都會畫識畫嘅。珍禽異獸都係識畫嘅。喺我嘅教學裏邊咧，我經常要面對去搞展覽，幫啲學生搞啦，或者係幫自己搞展覽去宣傳啦，去做好多呢啲嘢。喺我籌備呢啲展覽嘅時候咧，我通常都唔係話即時講即時做，唔會嘅。我係多數都係1年前我已經 planning 去咁做，planning 去做嘅時候，我會計劃我呢個展覽裏邊我要有啲乜嘢。我要點佈置，點樣做，然之後做場地嘅觀察，然之後我要點樣去宣傳咧？我要做我個 planning，然之後我會 target 我嘅 client 係乜嘢，我會去諗，然之後我會去做我今次我個展覽個主題會擺啲咩畫落去，或者係我會希望啲學生擺啲咩落去，我會幫佢同佢哋揀一啲揀手嘅靚畫落去。好啦，然之後自己做嘅就場上點樣佈置咧？點樣去接待咧？點樣去做嗰個開幕禮咧？要點做咧？係啊，嗱，所以就話樣樣嘢你都要詳細去計劃，唔係話攞起手就去做嘢嘅嚇。就你1、2個月去做嘅事，係通常做得唔好，亦都 call 唔到你嘅 client 過嚟嘅。所以咧，你真正要做嘅時候，就係要做一啲好詳細嘅 planning。even 話好似我去教書咁，我都係㗎。我去開 talk 之前，我可能成個課程我已經 planning 好晒。我 planning 呢一個 course 裏邊，我10堂裏邊，我要講嘅係乜嘢課程，我出啲咩教稿，我出定晒。我計劃要點講，我要帶啲乜嘢物料，我要有啲乜嘢材料、工具、架撐，我要着咩衫，點樣去言談舉止，我全部 plan 好晒，咁樣先可以成事嘅。先可以做得更好。所有嘢嘅成功唔係話靠你突發性咁去做嘢，唔會咁樣嘅，而係話你詳細周全咁去安排，樣樣都事無大小咁去詳細安排，先會成功嘅。成功並唔係一日發生，而係你漫長嘅歲月裏邊點點滴滴咁去積累經驗，或者係將啲嘢好好安排，先會發生成功嘅。成功嘅真相，成功嘅軌跡點樣發生？聽得明未？OK， 好，今日雅言大講堂嘅第28講講到呢度啊，多謝大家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